大家好，齊師翻嚟啦！今日新鮮滾熱辣，唉，就係我哋後面見到嘅達摩啦。咁大家都知道呢個全個香港都去講緊達摩呢單嘢啦。咁呢個呢，終於都到手啦，就係去排到隊買到佢哋啦。咁今日呢，除咗去開箱之外，都會同大家分享下當時一啲現場嘅環境啊，究竟係咪知道答問題啊，或者係嗰度啲人排隊嗰個分佈係點樣嘅咧？無啦啦點解會多咗條隊出嚟嘅咧？咁我哋就今日即刻開始啦！好，萬眾注目就係3隻達摩啦！噔噔噔噔噔，就係佢哋啦！咁買到佢哋咧，完全係真係意料之外啊！就係佢哋啦！唔使食炒價，用原價買到1451隻，咁然後咧炒價大家都見到啲啦，最高有咩炒到4200一套啦，一隻就咁一隻達摩套咋，一隻都話1300啦，根本係誇張嘅，係恐怖嘅，冇可能嘅，完全係即係作為一個真愛粉，我哋可以擁有到佢，實在太開心啦！同場想同大家講，上次咪話加呢套係我媽幫我排到啦，咁今次咧係呢套我哋自己啦，我媽都有一套咯，所以哇好幸福啊！咁我哋成件事，大家去詳細睇下先。首先就係阿 Chi 啦，其實我近排都好中意阿 Chi 嘅，點解突然間覺得？咁後面嗰塊牌 suppose 就要露出嚟嘅，但係佢反轉晒嘅，所以我唔開個袋啦。咁佢係一種好似啲羊渣毛咁樣毛神神嘅效果嘅質地啦。咁然後個腮紅咧都係手打落去嘅。咁所以呢啲盡量就避免去俾光射到佢啦，因為我隻雨衣套咧，有時出去帶佢出街嘅時候，我發覺佢啲腮紅都開始有少少褪色咯。咁呢啲就要真係盡量避免光曬日照佢啦。咁呢個就係阿 Chi 啦。咁然後佢後面咧呢個位咧係有佢個白色嘅一粒毛咁一粒波嘅一條尾啦。咁之後咧就係阿小白啦。同埋隔離阿咖喱咧，阿小白貓咁樣都係會比較出色啲，因為佢啲紅色彈咗個藍色出嚟，有對比色啦。咁個後面條尾係藍色嘅，咁同上頭先阿 Chi 嗰啲配置一樣啦。最後尾就係大家都好中意大勢所趨都中意嘅阿兔啦，阿兔哥嘅達摩啦，後面係佢嘅白色尾巴啦。咁然後我哋今次咧呢隻咧係個邊位係有少少折咗嘅，但係唔緊要啦，真係冇得揀。講一講佢究竟係點樣去買啦？咁首先我哋係真係好似派飯咁樣打開個袋，就係呢啲袋啦，加5蚊嘅要。咁如果你唔加5蚊咧，有個網袋啦。咁就去到，然後就人哋嗰啲職員就會限定嗰啲款啦，就係嗰個透明嗰啲箱就咁樣抌落嚟啦，冇得挑面㗎啦。咁所以就甜唔甜咧，真係就唯有去靠佢隨機派放啦。咁然後今次個質素都好嘅，對比起舊版咧，佢哋呢啲都比較圓嘅，棉花係充足嘅。咁然後就非常之好啦。然後仲有幾款嘅電腦掛件啊，咁就係呢4款啊，係啦，就係呢4款啊。噔噔，咁有阿栗子頭大叔啦，有阿乸孩子啦，飛鼠啦，同埋阿小黐嘅。呢4隻攝影師最中意邊隻？真係乸孩子。我反而覺得阿栗子頭咧冇咁多人中意，但係我真係好中意佢，超靚。咁佢個作用係話咧，佢後面呢個位置咧，即係罐頭啦，或者呢隻小可愛咧，佢哋比較整得重少少啦，咁然後可以去騎喺啲電腦嘅邊位啊、電視啊一啲櫃嘅邊位啦。咁就佢就係第2套叫做一個 set 嘅個套裝咯。跟住就講下當時個情況啦，就係我阿媽跟住然後仲有個 friend 係去幫手去排啦。哇！真係亂到七彩咯，完全係好情況好混亂嘅。當時係話大家都話唔係官方講啦，就話朝早排隊咧就無效嘅。咁然後就因為一開波已經大批黃牛去進駐咗尖沙咀海港城嗰個出面嗰個 area 啦。咁然後就再到之後咧，就係話突然之間4點鐘承認有條官方隊啦。係兵荒馬亂，係驚惶失措嘅，大家係完全係
癲咗，因為佢冇諗過突然間4點鐘，因為大家又唔係放工，要翻學，佢要翻工，咁你好難突然間衝出去4點鐘排隊。跟住好彩最後尾兩位即係都可以去到啦。咁之後就要搞到最後尾係7點鐘就截咗隊啦，所以7點之後去到嗰啲都拜拜㗎啦。真係勁誇張，超多人，我未試過見到大家喺呢度排隊排得咁多人出嚟，真係超多人。有啊，有喐到啊，開始入去寫嘢啦，已經喐緊啦。跟住呢度呢堆呢係講緊話想排水尾喎，睇下仲有冇得排。但係其實呢度已經 full 晒咯。跟住嗰個保安話，如果呢度再唔散呢，其實佢哋啲飛都會燒毀咗佢哋咯，都唔會俾佢哋。咁跟住然後最後尾成功咗，佢哋係話我俾完物資佢哋啦，跟住然後就凌晨大概1點鐘。佢哋兩個就搞掂晒攞到實體飛啦，因為要去要派籌，咁就唔準過夜排隊，咁就有嗰個實名登記啦。咁然後完咗之後呢，就第二日啦，第二日就精彩啦，完全冇諗過嘅，去到嗰度排隊已經攞到飛啦，已經。跟住要答問題咯，跟住就咁就啲問題就而家講都冇所謂啦，專登拖到而家先去講啦，因為都大家要買嘅都買晒啦，搭摩套都已經完售啦喺呢個 moment，咁就當時係話咧，你係要答中咗佢啲問題啦，攞完張實體飛入到去，然後就答中問題，佢先再吸引落你隻手度，然後先可以去進行俾嗰張飛你去購買呢啲限定嘅商品啦。有唔同嘅問題啦，就係話例如話我問我阿媽嗰個真係勁難咯，就係話當時阿小黐佢哋第一次討伐嘅怪物乜嘢咯，我真係唔知咯，然之後嗰句即係我覺得係有啲誇張，有啲難答嘅。跟住同埋佢哋點解要討伐佢哋嘅目的係乜嘢咯？跟住我媽話答咗係因為佢哋破壞村莊，好笑！即係當時真係笑死我啊！我話咩討伐村莊，我覺得搞咩啊？我都完全唔知有呢集咁嘅嘢存在，因為我係比較真係遲入坑，去到後期先去睇啦。咁你就算問我為咗哇嗰啲 detail 我真係唔識啫，但係有啲問題比較簡單，例如話啲討伐棒咩顏色啦，咁就係我阿媽之前嗰幾個人嘅問題啦。或者係話海賴師傅同埋阿小伯媽係咩關係啦？咁啊攝影師一定答咩啦？識唔識答？情侶關係。你嘅情侶關係。跟住然後呢，就仲有最後尾，因為我阿媽係有答到幾條問題係答中咗，跟住向後期呢，然後再問呢啲咁深嘅問題會答唔到啦。最後尾統一佢哋都有個最簡單嘅問題，就係話究竟呢個兔兔嘅身體咩顏色咯？好彩我媽識答係黃色啫，因為我都係咁分圖去睇咯，佢都變咗一個 fans 啦已經。跟住然後好搞笑，即係聽到嗰下覺得好刺激咯。你仲要佢話係一聽到我前面嗰個隊頭，因為佢係咁樣入口嗰度開始排隊入去嘛，佢出面入口嗰度已經去問嘅問題，即刻成班友喺入後面咧。好彩佢前後左右都係香港人啦，跟住就即刻喺度攞 YouTube 喺度開咪書，我心諗 DSE 我都冇咁緊張咯，我仲緊張過好似佢而家去考 DSE，我喺側邊好似為佢打氣咁樣 feel 咯。嚇死嗰陣時，因為當時話如果答唔中係冇得買啊！哇，嗰下真係陰公有錢呢度冇得買，咁所以就最後尾真係即係大家有努力嘅情況下，仲有 credit 我呢個攝影師，有呢個俾呢個情報分享，知道突然間冇得打俾我，我心諗做咩打俾我？跟住話原來話係4點鐘佢就承認咗有隊啦，咁就所以我哋最後尾可以人力資源去調動我哋最後尾派咗2位嘅代表去排隊。咁所以今次係真係非常之好彩，係真係天時地利人和夾埋嘅因素，去最後尾可以得到咗佢哋咯。所以即係你唔好話之後會唔會再我覺得受注嘅機會好低啦，再反應覺得好少啦。一放上去就即刻俾人買晒，因為其實佢已經睇過最 update 一條片話講以前開箱已經係2年前咯。咁而家真係話講到係成個世界得香港呢個地方有呢個 pop store 有。呢個達摩系列俾人哋咁樣去再重新購買係真係好難得，我記得起碼佢呢個貨量其實因為趕走咗好多黃牛啦，最後尾都撐到1日半嘅，係長過時間係耐過咖喱兔添嘅，因為咖喱兔冇咁多黃牛啦，我懷疑啦。咁所以最後尾好彩啦，好多謝大家嘅通力合作，最後尾我哋可以擁有佢啦。咁而家就再播下俾大家睇我哋點去放置呢啲達摩兔啦。OK。我個鏡頭睇唔到啊！睇到。就係咁樣啦。
跟住 update 下俾大家睇先，你睇下我哋嘅 MLB 啦，咖喱系列啦，跟住然後都有去執整過下啲場地。我哋成個屋企嘅重心就係奧德啦，跟住呢度就再執過下啦，曬衫啦，跟住然後就呢度有呢度就係嗰隻強寶嘅飛鼠，咁然後就擺埋去我哋最靚嘅達摩。咁每一次翻到屋企都可以望到佢為我哋打氣，擺埋呢兩隻先。全部都係達摩。咁今日呢條片咧同大家分享到咁多先啦，記住 like 同 share 同 subscribe，我哋下一條片再見，拜拜。